介紹緊呢個軚盤咧，就係適合揸 Benz 嘅朋友嘅，係啦。咁呢款軚盤咧，除咗 fit 新 model 之外咧，亦都可以 fit 落啲舊少少嘅 model 嘅，當然唔好太舊啦，可能係5至8年之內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軚盤咧係叫做 W205C63嘅軚盤。如果大家中意改車嘅朋友咧，通常改外表咧改到悶晒嘅話咧，不妨可以改下內籠，可以增加個手感嘅操控性啦。外觀啦，呢個你日日都掂住嘅，基本上日日都摸住嘅，咁我相信都係值得改裝嘅其中一個部分。一對比下一個舊款軚盤同埋新款軚盤啦，咁舊款嘅軚盤咧，咁大部分都用緊4輻式嘅，係啦，你可以見到佢一般嘅軚盤嘅都幾幼下，其實真係冇乜手感。係啦，我介紹下呢個軚盤有咩特別啦，係啦。首先咧，佢係呢兩邊係鏡皮，呢度用真皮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紅圈。另外裏邊咧係由紅線縫製而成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金屬框架啦，下邊平啦，同埋呢度有個 AMG 字喺度嘅，係啦。整體嚟講咧，呢個手感咧，呢度會粗咗，呢度都會粗咗，咁啊提升個手感，揸車時咧係會好手感好多，係啦。咁另外喎，仲有個大撥片喺呢度，係啦，我可以 show 俾大家睇，有一個大撥片啦，令到你轉波嘅時候更加準確。今日嘅分析咧，暫時係咁多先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留意我哋嘅網站啦、Facebook 啦，或者上我哋嘅 showroom 度睇現貨嘅。我哋都有現貨喺我哋嘅 showroom 度嘅。